歡迎收睇 Spanish in Movement， 我係阿 U， 試下幫大家將運動同學西班牙文一齊做，跟住做你可以收腹、練腳力、改善駝背。跟住做第一步，聽下以下嘅歌講咗幾多次 baby 得。第二，一路數嘅時候行路。第三，行路嘅時候手放上頭。OK 嘅話，我哋開始啦。熟習行嘅步速先，行。我哋數當然係用西班牙文數啦。Uno, dos, tres， 1、2、3。Uno， 2係 dos， 3係 tres， 然後4係 cuatro。好啦，點樣練腳力呢？我哋有3個程度嘅。第一，行路嘅時候要將腳踭攞起，聽清楚係將腳踭攞起，唔係趌高，攞起啫。第二啦，將節奏加快，突，大概係差唔多呢個位置啦。第三最難噶啦，一路跳住行路，OK？ 有冇跟住我手放咗落嚟啊？要一路擺喺頭上面噶喎。試下呢個步速，又或者試下咁樣。或者慢慢調住行都可以。頭先係4，跟住係5係 Cinco， 嚟咯喎，就嚟到啦。漏咗 Cinco。6係 6， 我冇得㗎啦今次。預備6。7、7，我隻手甩住出嚟，就係8。甩咗邊？9係 9，哎呀，10係 10， 嚟啦 10。頭先咧嗰個係失敗嘅示範嘅，不過我哋大概有分幾鐘嘅時候，如果你將手放落嚟嘅時候，呢啲位置好攰嘅話咧，你大概都係會成日頸緊膊痛嘅。點解咧？呢個 distance 我哋長期寒背咁樣彎住嘅時候咧，肌肉係一個收緊嘅狀態。我哋再將手攞高咧，會將呢個張力更加加強，所以咁樣係好唔舒服嘅。解決辦法，手要放翻落嚟，留意住我哋 Pilates 成日講嘅 shoulders away from ears， 呢一個距離要保持住，手慢慢畫圈。10之後係11，跟住係 11， 未等到添。11， 12， 12， 13係13，嚟啦，13，跟住係14， OK。14、15、15， 好長嘅。跟住所有嘅16至19咧，17開始，17、4係16，跟住我哋都預備定17講7、17 18係18，跟住19係9，成個試下歌。19，終於有個短啲㗎啦。我哋20係20，好啦，我冷靜翻啦，證明運動係會令人心情好嘅。我頭先傻笑咗一陣。呢一段片想話俾大家知。當我哋有好多嘢兼顧嘅時候咧，膊頭縮上去，又或者我哋工作呈現一個緊張嘅狀態咧，呢個縮上去係好正常嘅。最重要嘅係你要保持有一個意識。我哋 Pilates 成日講嘅 shoulders away from ears， 膊頭同耳仔之間有一個安全嘅距離。我叫佢做定海神針，呢個位置定好佢。點解咧？我哋一縮膊，其實會直接影響連腹嘅。當我哋縮膊嘅時候，我哋嘅 scapula走咗向外，偏離我哋嘅脊柱，呢個係入，呢個係出咗去啦。出咗去嘅時候，我哋整條脊柱嘅弧度變成咁樣。練腹咧係要對位嘅，唔係你
不斷去做 crunches 去做捲腹就可以，你對啱咗個位先會有果效嘅。所以第一步，定海神針同我線翻落嚟。有啲人咧已經有呢個 concept 啦，但係佢哋會太用力，太用力嘅英文係 too much， 西班牙文 demasiado 有少少負面嘅意思，因為我哋太用力 too much 會將我哋 scapula 咁樣夾向中線，亦都係一個唔對位嘅狀態。見唔見到呢度有好多嘅紋擠晒出嚟，唔理想嘅，都係諗翻定海神針線落去就可以啦。頭先我提過嘅解決辦法就係膊頭送咗落嚟嘅時候，手慢慢畫圈。第二個要點啦，就係好多時候唔係幅度大就係好處嘅。當我要去兼顧呢個 distance 呢一個距離嘅時候，我要慢慢逐步去適應畫一個細圈。如果我諗住越大越好嘅時候，我哋嘅 scapula 又再次肩胛骨縮咗上去。所以有啲人呢頭記住落咗去，但係我畫圈縮上去咯，哇！咁就好難 train 到我哋嘅 muscle memory 啦。咁膊頭係我今日最想講嘅一樣嘢，同埋練腹啦。頭先所講練腹，有一個 common 嘅想法就係練腹就係咁樣練佢。其實有另外一個形式嘅，如果我哋做頭先快歌節奏啦，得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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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咪？我哋正常我哋心口會向左向右向左向右，係咪？我哋只要諗住我哋踏步嘅時候，心口主要向前，然之後我哋就會盤骨嘅 movement 比較多啦。當我哋諗住心口，我哋胸椎比較向正前方嘅時候，然之後我哋腹畫一個 infinity 嘅圈，即係 infinity 就係一個瞓喺度嘅八字啦。見唔見到我腹跟住嘅 muscles 其實係會跟住去蠕動。咁呢個係一個唔需要攤開張 mat 嘅方法。所有嘢 Pilates 入邊都係 train 緊對位同埋意識，並唔係你上堂嘅時候學咗呢一啲嘢，但係你一出咗個門口就唔記得咗。Pilates 喺呢一條片講完啦，咁我哋翻嚟 Spanish， 1至10 1 2 3 4 5 6 7 8 9 10，我哋架一條線11至20。11, 12, 13, 14, 15, 16 10加6，所有16至19 10加乜嘢？17係7 17 18 19，去翻20就係20。我另外再拍片教大家點樣容易記住1至20，有少少嘅 tricks 嘅。咁呢一段片係我話俾自己聽，其實 Pilates 同埋語言教學係可以兼顧到嘅。咁有啲尷尬，但係佢都有佢嘅學習價值啦。咁唔知有冇下一次啊？拜拜。